今集同大家一齊行下一個香港人市集，感受一下喺英國香港人嘅氣氛。勁！之後我哋就會去探一位喺呢邊整眉嘅香港人師傅，同佢傾下偈，分享下佢喺英國創業嘅故事。你可以嚟到英國冇耐咧，就已經開呢個 studio 啊嘛。真係膽粗粗嘅，其實係真係好難做嘅，揾錢係真係唔容易。交完屋租啊、水電煤啊，基本上就冇錢剩嘅咯。繼續咁樣 run 落去唔係好得喎，都要揾啲嘢嚟 support 生活先得㗎嘛，係咪？咁就試下去揾工啦。咁我哋即刻開始呢一集啦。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茶園春卷，我係春爸，我係春媽，我係阿春。咁我哋今日咧就趁好天啊，算啦，阿春走啦。今日係9月21號啦，咁啊趁好天咧，我哋今日出發一個曼城嘅市集，咁啊叫做秋日好香港市集啊。咁原來咧市集呢一度咧就係 Viva Studio 嚟緊10月4號，冇錯，就係 RubberBand 咁大聲嚇親人哋。RubberBand 都係喺呢一個會場嚟到曼城開演唱會嘅。係啊。咁如果未買飛嘅朋友，快啲買飛啦！到時我哋 RubberBand 嗰度再見。係啊，呢個現場咧已經見到好多人啦。係好多香港人啊！係啊，真係人山人海喎。阿春最開心咯。我哋約咗朋友，一見到面就問下佢哋有冇買到嘢啊？你哋有啊，買10盒榴蓮雪糕，食蝦翅啦，好食得噃。一嚟到就買咗10盒榴蓮雪糕，咁好食嘅咩？等春爸又去試下先。可以試食啊？可以啊，試個試餅。好，香港拎住。好，唔該，我試下先。即係無添加。無添加，我哋就唔係買月餅嘅。食唔食一啖啊？你咬少少先。我未食過。唔係好甜嘅喎，唔臭喎。呢個就勁啲。呢個係咩名頭啊？呢個？呢個貓山王。呢個就黑刺。呢個黑。唔係我平時想像嗰種榴係啦，唔蓮味咯。係呢隻係，你試唔試啊？少少好啦，哇！做咩合緊膠杯啊喂？呢個勁啲啊！係呢個你接受唔到嘛？我兩個都麻麻。但係我嘅問題係因為我唔食榴蓮嘅，但係我哋位好中意食榴蓮嘅朋友已經掃咗10杯。嚟到曼城市中心，真係冇諗過喺英國都仲可以見到咁熟悉嘅中秋市集，有手工藝、美食、雜貨，全部都好香港嘅味道。見到咁多香港人聚埋一齊，同聲同氣，仲可以同本地人分享我哋嘅文化，感覺好親切。喂，你點啊？雖然近日成日聽到好多有關移民政策嘅消息，搞到人心惶惶，部分移英港人難免係有啲擔心。但係嚟市集一轉，買唔買到嘢都冇咩所謂，最緊要感受到呢一份 connection 同埋支持。喺離開香港咁遠嘅地方，都仲可以揾到一份歸屬感，真係好難得。咦，你個黃色小袋子咁襯我件黃色衫嘅？呢個係 Teddy Brick 11寸黃色驚皮手袋，襯翻你同阿春噶嘛。收到呢個手袋嘅時候，我見到呢個黃色真係尖叫咗出嚟啊！因為黃色實在太靚啦，而且春春都睇到個顏色，我就更加中意。Teddy Brick 手袋佢哋用意大利真皮，經驗豐富工匠同好多 luxury brand 喺同一間工廠做，難怪成個手感同埋細節都咁靚，摸上去成個質感都好高級啊！而且佢哋嘅設計唔單止時尚，仲兼顧實用。以為佢袋仔細細放咗部手機落去都仲有咁多位剩嘅 Teddy Brick 令你享受到高級感嘅同時，又唔使用天價嘅價錢先至買得到啊！如果你都想揾個又靚又易襯衫嘅袋，快啲去 Teddy Brick 官網，仲有好多唔同手袋嘅款式噶。記住用埋我哋嘅專屬優惠碼 TB Sheba 10，仲有9折嘅優惠，快啲去睇下啦！勁多人排隊啊！勁多人排隊啊！如果排嚟買嘢食咧，我諗我哋唔使走啦。係啊，最多人好似係呢一檔係嘛？好多咯，呢度全部都係啲香港小食嗰啲咯。咁唔緊要啦，我哋今次唔買住啦。我哋好似次年宵啊市集都話，哇咁多人，我哋買唔到啦。因為我哋唔中意排隊。咁應該打嚟留啊！冇得你留嘅先生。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行緊呢個秋日好年宵市集啦。好啦。咁我哋陣間會出發去 Auckland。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好快咧就已經行完秋日好香港嘅香港人市集。咁今日咧，其實我仲有另一個活動會去嘅。我一陣會去揾翻我嘅整眉師傅咧去補下眉啊。咁其實我條眉咧就係之前就揾喺一個香港過嚟英國嘅師傅咧就整嘅，咁喺英國整嘅。咁原來我上次揾佢咧都已經係2年前嘅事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就諗住咧就再去補下色，整翻好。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咧都好犀利，都保養得好好，條眉都冇乜甩色。所以咧轉頭咧就會上去揾呢位師傅阿 Jens， 同埋咧諗住順便同佢傾下偈啦，橫掂佢都嚟咗一段時間啦。Hello， 可以啊。Hello。
佢肥嘟嘟啊佢。好啦，咁我哋今日咧，終於嚟到整眉師傅阿 Janice 呢度啦，係啦，Hello Janice，咁啊，好耐冇見，好耐冇見，係啊，真係2年前啊，嗰陣啱啱嚟到呢度開波咯。係啊，咁我哋同埋介紹下 Janice 嘅身邊係你女女。係啊，QQ 又可以叫佢 Lisa。Hello，Janice 嚟咗呢度係幾耐啦？2年啊，真係。2年半咯，我哋係23年5月嚟嘅，啱啱嚟咗2年半左右。咁而家係住喺邊頭啊？而家住喺 Stockport 個區咯。Stockport 都多香港人喎。都多啊，不過我哋咁啱住嗰區就少啲咯，即係附近周圍都係 local，就冇乜香港人嘅。佢翻學就反而係去翻好多香港人嗰區。咁啊 QQ 翻學 OK 嘛 OK 啊，O 唔 OK 啊 good 啊， ？Good 啊，good 添啊係啊，好慣啊。 ，good 啊。咁啊，一家人過咗嚟2年啦，你覺得適唔適應啊？都好適應喎。嗯因為可能因為我之前做嗰行係成日都要出 trip 啦，咁同埋其實細個啲嘅時候咧喺挪威 exchange 過，咁嚟到其實係冇咩特別要適應咯，同埋我哋一家都即係唔係話一定要食香港嘢食啊，食 local 嘢都 OK 啊，咁其實基本上都 OK。同埋初頭都有擔心啊，有好多人講話嚟到會有 depress 啊，即係冬天覺得日短夜長好辛苦，咁但係 so far 都 OK 嘅，係咯。冇覺得冬天好難受？又冇喎，覺得眨下眼就過咗。反而係啱啱嚟到頭1年就全家都病咗，嗰度就辛苦啲咯。因為好少病嘅喺香港，即係特別我自己啦。嗰陣第1年嚟到係發燒，燒到39度，燒咗幾日係完全唔想喐咁樣。跟住阿女都入醫院入咗幾次。大家嚟到住得耐都知道啲 GP 係幾好質素㗎啦，係啦。咁樣我哋嗰次睇完 GP 咧 ，GP 佢都講話唔好信我啦，翻到屋企有咩唔舒服嘅話就即刻去 A&E 啦。咁翻到屋企一陣間佢就話好辛苦唞唔到氣，咁我哋即刻車佢去 A&E 咯。咁就要即刻要留院啦。可能係未適應呢度啲病毒啊，唞唔到氣，咁有肺炎咯，咁就住院住咗一排咁咯。會唔會嚇親啊？都有喎，係咯，唞唔到氣喎，好擔心喎。係啊，因為嗰陣血氧係去到80零啫喎。咁但係你頭先話大人都一齊病埋，係大人都有病，即係嚟到又中 Covid 啊，又咳啊，又感冒嗰啲咧，都搞咗一輪。但係touch wood 係就係第1年先係咁咯，之後就冇啦。係啊，第2年開始都好好多。咁啊好彩。係啊，應該好快搞掂噶咯，因為都好似冇咩要搞。係咯，都仲係 keep 得好好啊。但我冇乜特別做啲咩喎。可能你皮膚好啦，所以就 keep 得好啦。多謝啊！真㗎，係皮膚好先可以 keep 到。關事咁咩？關事。如果皮膚油嗰啲，其實好快就甩晒㗎咯。你做得好些，多謝。其實好多人都有問我嗰陣時，佢話點解你揾佢整嘅？有人介紹㗎？我冇喎，我都唔知點解揾佢整。係啊，嗰陣我記得你 message 咗嘅時候，我仲喺度諗啊，呢個人咁熟面口嘅，唔通係春媽？但係我又唔好意思問你喎。跟住嚟到，咦，真係你嚟㗎咁樣，我仲有少少期待見到春卷。係咪講緊我啊？佢有嚟嘅，好似你有帶佢嚟㗎，不過佢喺車度等，因為我唔知你呢度得唔？你幾時先落返嚟啊？究竟要整幾耐㗎？重點嚟啦，Janice，之前喺香港係咪都係做開整眉呢一個行業嘅咧？之前其實做咗幾年嘅，其實我本身係做 design，做咗10幾年，跟住都有 part time 做下化妝啦。然後就 Covid 開始嘅時候，就機緣巧合之下就轉咗行，就整眉咯。咁初頭都係做 freelance 形式啦，租下啲時租房，逐個咁樣去做下 part time 咁樣。後尾做咗1年就嗰陣都打算移民㗎啦，咁就試下開鋪睇下 run 成點咯。touch wood 都好彩，都好好生意嗰陣，即係雖然係 Covid，但係係啊香港好好咁就叫做打定個底，嚟到都冇咁擔心咁樣啦。打定個底係意思係即係自己個嘗試去 run 做一個咁嘅行業。係啊係，因為始終從來都未試過自己做生意噶嘛，一路都係打工啊嘛。你覺得呢個轉變係開心定唔開心？開心嘅，因為其實我個人都有啲怕悶。我之前嗰份工我都做咗10幾年，其實都覺得好似不斷重複做同一樣嘢，咁開始有啲悶啦，同埋自主性冇咁強啊嘛。咁轉咗行之後就自己可以控制返工放工時間啦，咁同埋咧又可以見到好多唔同嘅客，同佢哋傾偈，咁其實係幾開心嘅。
係一個好唔同嘅轉變。係啊。咁嚟咗英國2年啦，咁我知道，因為我當時揾你咧，你都係啱啱嚟冇耐啦，亦都係我覺得你好真係膽粗粗咁樣。點解你可以嚟到英國冇耐咧，就已經開呢個 studio 啊嘛？其實真係膽粗粗嘅，咁本身諗住喺香港有做過，都叫有啲經驗啦。咁嚟到就諗住快啲去開始。咁其實初頭都諗住好似香港咁樣，可能租住啲時租房先，但係有啲唔好彩啦。總之係嗰陣係揾唔到時租房，揾唔到啱嘅，咁就最尾就揾到呢個地方，覺得好舒服，好靚。我都覺。咁係咯。就租咗呢一度咯。但係做咗2年啦，你覺得生意 O 唔 OK，或者係即係客路啊，或者係會唔會係都係有本地人啊，定係香港人定點樣？其實係真係好難做嘅，因為嗰陣都 expect 嚟到一定冇香港咁好生意啊。話晒我哋都係新移民啊嘛，但係就比預期係再難做啲。初頭都係做香港人為主啦，咁但係即係唔可以靠晒香港人噶嘛。始終嚟到英國，我哋都係少數族裔啦，叫做都會去嘗試 explore 多啲嘅客源咁樣，但係都有困難，因為始終呢邊嘅文化同埋嗰個 lifestyle 同香港好唔同，同埋香港人口密集好多，呢度就喺條街可以一個人都冇嘅咁係好難去揾新客咯。即係我其實最中意就係嗰啲一條條好像真嘅眉毛啦，跟住我就好驚嗰啲一條條會化，即係耐咗可能會。佢唔會化嘅，佢係會淡嘅啫，淡咗就開始越嚟越朦咁樣咯。有啲朋友咧會問咧，整眉咧其實係痛唔痛嘅？你覺得痛唔痛啊？其實我覺得唔痛嘅。係啊，因為我哋而家整嗰個叫做 nano brows 咧，咁以前做飄眉咧係用針片，即係好似你可以幻想一個迷你戒刀去戒一條條線落去啦。咁當然唔係戒得好深啦，跟住我哋再喺條線度 fill 色咁樣嘅。咁但係而家咧就係用支針，用支好幼嘅針，一點一點咁樣點啲色落去。咁其實個傷口係超細咯。同埋用機做咧，啲客都話係比起用手工做係舒服好多，冇咁痛。係，我都覺。係啊，尤其係皮膚敏感嗰啲咧，就更加覺得用機做舒服好多咁樣。因為之前都有試過香港係手篤落去嘅。係啊係啊。咁你會 feel 到嘅嗰下係即係完全唔痛係呃人啦，即係少少啦。但係我記得上一次你整嗰陣真係冇乜 feel。係啊，有時啲客會做咗下瞓着咗添㗎。咁我哋都係用支全新嘅針去做啦。你而家覺得整落嚟都唔痛嘅，其實基本上係冇乜 feel 嘅。係咯，咁即係其實咧呢個眉係都係因人而異，去幾時甩色嘅啫喎，即係或者淡色啦。係啊，即係其實整眉或者整眼線，你紋咩都好啦。其實皮膚同埋係咯，每個人都唔同，你唔可以話每個人都有一樣嘅效果。係。咁你見過最短會幾耐咧？最短半年就甩晒咁滯。咁大喎？係啊，因為有啲人皮膚真係好油，同埋可能佢本身身體狀況係新陳代謝快啲，又或者有啲 body condition， 即係可能有啲病啊之類，咁就會令到佢甩得快啲咯。你記唔記得你上次嚟做之前呢，我俾咗份 form 你填㗎？係啊，咁我哋每個客做之前，我都要俾佢填份 consent form， 睇下佢有冇啲咩身體問題，適唔適合做，同埋有冇機會可能會甩色甩得快啲啊咁樣。係如果有甲狀腺問題嘅話，都有機會係甩色甩得快啲，或者流色流得冇咁好咯。但係有冇啲人係一定唔可以做呢？有嘅，譬如話啲嚴重嘅糖尿病啊，如果係有 cancer， 你做緊呢個 chemotherapy 嗰啲啊，嗰啲就唔可以做咯。咁你又要返工，又要做呢一邊喎，好忙。都 OK 啦，有時禮拜一至日都冇放假咁樣咯。我哋坐起身睇下，唔係好喺香港整眉方面咧，都已經係有一段時間，所以好多人都會認識整眉究竟係乜樣嘢，係點樣嘅嘢啦，同埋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即係係咪咩價錢都可以衝去做咁樣樣咧？呢度嘅人就
仲係需要教育咯，佢哋唔知嘅，佢哋哦係啊，即係佢哋唔係咁普遍，唔係咁 popular 去做呢樣嘢，冇咁 popular 咯，比起香港，同埋佢哋係會即係對價錢敏感好多啦。竟然係啊，即係可能我仲未接觸得多呢度揾得多錢嗰啲，即係其實嚟得整基本上都係收入比較好少少嘅客人，即係可能係有醫生啊、律師啊嗰啲咁樣專業人士。咁但係你要 reach 到呢班人其實就唔容易，同埋佢哋即係喺香港咧好容易一呼百應，即係譬如話啊你整咗覺得好睇啊，咁你就會介紹朋友嚟，係咁，所以喂去一個搭一個，一個搭一個，一個搭一個咁樣。呢度就會難啲，佢哋就唔係好主張去推介一啲嘢俾人，即係可能佢哋輕描淡寫講完啊係啊整得幾好㗎咁樣就完咗㗎啦。竟然通常都係咯，反而即係 referral 嗰啲都係可能係 local 大嘅 BBC 啊，或者係啲 Asian 啊，即係可能係越南人啊、泰國嗰啲，佢哋就會 referral 多啲。但係本地英國人就好似真係未少，係好少啊。但係你頭先講咗一個我覺得幾有趣嘅係，你話即係覺得 local 係對價錢係敏感啲喎。係啊，我呢個係有啲。因為即係香港你個價錢個 range 都可以好大啦，有啲好平，有啲好貴。咁呢一度咧，其實我都已經係刻意比起香港個價錢係 mark 低咗，都有問過 local 嘅人，都覺得個價錢係 fair 嘅。咁但係好多人都會覺得啊你好貴啊，成都理解嘅，因為我除咗 run 呢度之外，我都有返份 full time 啊。我好似未 update 你係咪？係，即係其實都真係好好彩，因為嗰陣做咗半年度啦，覺得啊好似繼續咁樣 run 落去唔係好得喎，都要揾啲嘢嚟 support 生活先得㗎嘛，係咪？咁就試下去揾工啦，咁又比較好彩，睇咗幾個月，跟住 apply 咗份工，1個禮拜就請咗啦。咁係喺市中心一間直髮公司嗰度做紋髮嘅，即係紋喺呢啲位，成頭咁樣做嘅，即係咪見到街有好多光頭佬啊，或者頭髮稀疏嗰啲人，或者係香港啲女仔好中意做髮仔線嗰啲嘅，咁就係做嗰樣嘢咯。係好似眉咁樣畫上去就唔係一條條咁畫，一點點咁樣點咯。點好多點落去，咁就幫啲光頭佬整完之後，佢哋望落就好似係鏟到青，就唔係甩頭髮咁樣樣。我明啊，我明啊。係啊係啊。咁就係呢個係 full time 嘅工作咁樣啦。係啊，禮拜1至5就喺嗰度做。咁返 full time 就知道其實呢度揾錢係真係唔容易。如果你有睇開 Indeed 就會見到其實 average 嗰個收入其實都係差唔多，即係大眾嘅收入可能年薪可能2-3萬磅左右。我記得你上次話諗住搬鋪㗎。係啊，諗咗2年都仲未搬。本來喺Stockport 嗰度揾到個鋪位，覺得幾好嘅。係咯。又個租又平，又近地鐵，即係近火車站，但係又近翻你自己屋企咯。係啊，但係嗰邊就個環境冇咁好咯，即係譬如話你泊車嘅話，你都會擔心啊，會唔會俾人撞啊成咁樣？呢度就真係安全好多。你喺樓下泊車，你都唔使擔心俾人撞到揩到。望一望啊！咁其實你交完屋租啊、水電煤啊，基本上就冇錢剩嘅咯。係。咁所以咧，好多 local 嘅客咧，問完做完 consultation 之後，佢哋都會講話我暫時未有錢啊，我有錢嘅時候我再 book 啊。甚至乎有啲咧係俾咗 deposit，但係佢可以臨整之前嗰1個禮拜，突然之間同你講話，我有啲錢要使，譬如話可能屋企個 boiler 壞咗，又或者係我嚟緊要去個 wedding 啊，有一個就係買咗隻狗仔俾阿女啊，個開支比 expect 大。係啦，咁就我都係唔整住啦。即係呢邊好多人都係淨係屋企一個人去返工，另外一個就係可能 part time 或者係直頭冇嘢做要照顧小朋友嘛，咁就變咗更加一個人賺錢啦。係啊，咁就都明嘅，係好難儲錢嘅。咁都係嘅，都係嘅。係啊，大家心態唔同咯，佢哋啲錢鍾意使去可能飲食啊，去旅行啊，或者真係聖誕節買禮物咁樣咯。係或者係整甲啊嗰啲會多啲嘅，因為每次要俾嘅錢係少。係啦，咁佢哋你一次都真係幾百磅咁樣咯，係咪咧？係200-300磅同埋幾十磅，佢哋睇係覺得幾十磅好似容易啲使喎。雖然佢哋係可能每個月或者每幾個禮拜就要做，係啦，咁但係對佢哋嚟講個筆數可能細啲。你覺唔覺得喺英國創業都算係困難呢？都困難啊，因為我哋嚟到，我哋始終都係新移民啦，尤其最近可能啲反移民嗰啲都犀利。
同埋你三唔識七走過嚟，人哋又唔知你係邊個，咁點解佢要信你呢？咁要慢慢去 build up 嗰個信心咯。本地人就可能係即係我哋會 reach 得唔多啦，但係香港人嘅客呢，大家都係使錢係謹慎咗嘅，真係，即係 even 係個價錢都已經係收低咗，即係好實惠㗎啦，我都深信。但係都係間中都會有客人講話好貴啊，點解你嚟到呢度仲咁貴嘅咁樣？係啦，咁但係其實嚟到呢度開支係再大啲嘅，即係鋪租係平咗，咁但係仲有其他，譬如話你 license 啊，你抌垃圾，你所有嘢都要跟足規矩嚟做，咁嗰啲嘢就會貴咗咯。同埋你買嘢，你都係即係我之前就喺歐洲、美國訂嘢，咁而家都盡量喺翻 local 訂，因為你歐美買過嚟其實都麻煩嘅。我試過第一次訂，我唔知道原來要收 VAT， 咁樣就係啦，好貴咯，會俾佢收咗 VAT， 無啦啦就要收多個 VAT 咯，咁樣就變咗成本嗰度高咗咯。係咯。喺度講下啦，我自己其實覺得你個價錢係算真係好合理㗎啦，因為我自己喺香港都有整開，講緊嘅價錢應該係3倍到啦。係，其實我香港都收貴好多㗎。我記得你有同我講過，你 mark down 咗嘅。係啊，mark down咗都一大截㗎啦。竟然係咁樣。係，同埋都有聽啲客有講過，即係 local 啲客都有講話，其實曼城呢邊大家消費，如果對比 London 嗰邊都係會謹慎好多。就算係我而家返緊嗰份 full time 嗰度，佢都話係會難做咗咁樣咯。其實我覺得整呢個味係好重要。係啊，因為整完之後係爭好遠㗎，可以個樣。係啊。你喺屋企唔化妝啊，或者你唔想化妝，或者你想化淡啲妝嘅時候咧，唔使畫眉嗰個舒服實在太多啦。係，可以慳好多時間。係啊，因為我本身係真係唔靚啦，我覺得我知啊，我條眉咧俾我細個掹到亂晒龍。好多人都係咁啊，你唔係第一個咯。真係㗎？係啊，個個都係細個亂個眉啊。係啊，掹到好幼咁樣，跟住就掹下又唔識生翻。係啊，跟住核突突咁樣啦，變咗你冇化妝嗰陣就好核突咯。都冇精神咯。雖然好多人覺得咧整眉唔係必要，唔係必需品啦，但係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就係必須。係，其實都係睇翻個人要求嘅。咁整咗係好嘅，尤其眼線咧整完之後精神好多。係啊 ，OK 㗎啦。係啊，因為唔補得太深啊，太深嘅話佢會鴛鴦。最後咧，我都想問下你覺得有冇咩建議俾啲朋友？如果係想喺英國創業嘅咧，首先預備好自己擁有嘅嘢啦，即係譬如話我自己嘅話就要做好自己嘅 technique 先啦。因為你如果你做嘅嘢做得唔好嘅話，其實你點樣做都唔會成功㗎嘛，係咪？咁跟住唔好心急咯，因為始終呢度所有節奏都比香港慢好多。喺香港我都有講話頭一年係part time 咁樣做，跟住到我第二年一開鋪基本上就長期 fully book， 但係呢度就真係好慢好慢。就算係啲 local 都好，佢哋都可能係需要幾年時間慢慢去 build up 嗰個客人啊，嗰個生意啊，咁樣就急唔嚟咯，真係。同埋都要了解清楚英國呢度嗰啲規例啦，譬如話好似我整眉咁樣，其實喺香港就有少少灰色地帶嘅，即係可能係你去學完有張 cert，咁你話你識整眉，咁你就可以開鋪噶啦嘛。係啊係啊。咁呢度就會嚴啲嘅。呢度其實我嚟之前咧，我都係特登去讀咗個 course 啦，因為我唔肯定我自己嗰個 course 嗰張 certificate 究竟係認唔認可嘛。咁所以我就另外就再讀多個係 make sure 呢一度係接受嘅，咁就攞住嗰啲 cert 去呢度同 council 申請攞個 license。攞 license 咧，佢其實除咗要睇你張 cert 之外咧，佢仲要嚟你呢個地方啦，去睇翻你用嘅嘢啦，你做嘅嘢所有嘢究竟係咪合規格，咁跟住先批俾你咯。同埋呢度就需要你去買保險啦，同埋譬如話我哋同客人整完眉之後喺香港，可能佢中意點樣處理就點樣處理啦，嗰啲垃圾。但係呢度就唔係，呢度啲針啊，甚至乎係幫你抹完皮膚嗰啲棉花咧，都需要揾翻啲正規嘅公司去幫你去回收，即係當係醫療廢物咁樣咯。咁呢啲就會要做得足啲咯。即係始終英國都有一定嘅規管喺呢一度嘅。係啊，要注意啦，因為始終我哋好多都係 BNO visa 過嚟，咁如果我哋唔小心做錯咗啲嘢，或者做漏咗啲嘢影響到，
唔好啦。係啊，我發覺即係嚟到呢度之後，其實香港人同香港人之間係真係好需要互相幫忙，因為其實係咪啊？我成日都咁講嘅。係啊，因為譬如話我自己呢度咁樣啦，其實有啲客咧，佢本身係開美容院嘅，咁佢覺得我做得好，咁所以佢有時有啲客嚟到，佢都會將佢哋推介俾我。咁有啲客嚟到我呢邊整眉，咁佢問開啊，有啲咩美容，有啲咩介紹啊？係啊，咁我哋係啊，咁咁就係可以幫大家去互相 build up 生意啊，咁樣樣咯。係啊，互相幫助好緊要。同埋今日嚟，我係真係因為之前2年前啊，已經係有試過有做，我真金白銀俾錢買㗎，嗰次係宣傳嚟。係啊，我真係俾錢㗎嗰個。咁即係試咗阿 Janice，跟住我覺得係哇，真係好好啊！甚至我今日有個 friend 咧都有真係問我，佢話：咦，你今日整眉點啊？得唔得㗎？好唔好啊？可唔可以介紹啊？跟住我話：咦，嗱，你睇下我呢條眉就係2年之前整㗎啦。其實我覺得係比起我之前喺香港嗰個師傅咧，你做得更加好嘅。多謝。係真係好靚，我自己係好滿意嘅，係咯。多謝。咁所以我都好希望藉住一啲嘅影片啦，咁即係多啲俾香港人認識唔同嘅香港人啦。尤其做生意真係唔容易啊。係。尤其喺一個外國嘅地方去做一個生意係真係，始終希望我哋自己香港人可以幫到我哋自己香港人先。好啊。好，今日咧真係好多謝晒 Janice 咁啊，同我哋傾偈啦，咁啊俾我了解多啲，原來你呢個行業係喺英國嘅事情啦，咁同埋原來香港人嚟到英國創業咧，確實係有一個難度喺度嘅。希望啊 Janice 喺你無論你 full time 又好，或者喺呢一個 studio 都好啦，都可以好好咁發展。話咁快就整完啦，我。冇錯啦。因為今次咧其實只係保色啦，就唔係真係成條眉再整過啦。2年前嚟咧，因為由一個乜都冇去整到有咧，咁就要多啲時間。咁啊，今次咧就係重點喺某啲位咧去修補下咧，所以其實就好快手就搞掂啦。咁我同埋我哋今日咧都好多謝阿 Janice 咧抽時間同我哋傾下偈啦，睇下佢喺英國嘅一啲生活嘅體驗啊同感受嘅。咁啊，希望佢之後生意興隆啊！有需要整眉嘅朋友，或者整眼線，又或者整眼睫毛，咁都可以揾下 Janice。佢嘅聯絡方法咧，我哋都會擺喺價錢嗰啲咧，佢都係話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 PM 問翻佢咯。係啦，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咁中意條片記得撳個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好，下條片見。好，拜拜。春春要翻屋企食飯係咪啊？好攰啦佢。瞓覺啦。今日市集之後佢已經好攰啦。係。好啦。